龍女、善財，你哋喺普陀好好修煉，我準備出去行下。師傅，你去邊啊？帶埋我哋去咯。係啊，師傅，帶埋我哋去咯。我周圍行下嘅啫，去下就翻噶啦。你哋唔使跟住我啦。哎呀，mất晒啦架船啦！唔好啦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，呢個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入到啦！救命啊！坐穩啊！好驚啊！哎呀，唔好搖來搖去啦！救命啊！點解突然間風平浪靜嘅？菩薩保佑，菩薩保佑！哎呀，真係菩薩保佑咯！海明明。老伯啊，我想麻煩你，我過對面啊。哎呀，啲江水咁急，你唔見啊？先有成船人差啲冇命啦！今日唔撐船噶啦。老伯啊，嗱，你收低佢啊。唔係錢嘅問題啊！我呢把老骨頭，總唔能夠要錢唔要命噶嘛！我兩個仔啊，全部死喺條江嗰度噶，搞到我潘老忠老年無子，斷咗香火啊！佢哋都係因為撐船死咗噶？咁唔係，咪就係為咗賺嗰兩個錢，結果條命都打埋上去。江水無情啊！先頭嗰啲漩渦就係警告啦，今日唔撐得船噶啦，姑娘啊，仲係等聽日睇下江情再講啦。老伯啊，我真係有急事喎。你睇下啲江水咁急，漩渦又多，你年紀輕輕嘅，萬一翻咗船，條命就冇噶啦。老伯啊，我爹喺嗰邊病咗，我啲藥如果遲咗送去，我怕我爹冇命啊！唉，為咗救你爹嘅命，你情願冒險，睇嚟你都係個孝女嚟嘅。我老漢捨命成全你，行啊，上船。唔該晒。嚟，坐穩下。好聲啊！好聲啊！點解唔喺江中起座橋，免得兩岸啲百姓為咗過江咁麻煩呢？仲有咁多人為咗過江而死。講到起橋，邊個唔想喎？起橋啊，你估話咁易啊？條江面咁闊，要起條橋啊，好難噶，一定要有能工巧匠先得嘅。咁嘉陵江一帶就冇咁嘅能工巧匠咩？講到能工巧匠咧，就係有一個叫做韋陀嘅後生，係個石匠，手藝精湛。講到起橋係要佢先得嘅。係佢唔肯起啊，抑或搵唔到佢啊？搵得到佢，佢亦都肯。
唉，就係有一樣嘢咧，唔好辦啊！係乜嘢啊？唉，係錢啊！起咁大座橋，你估話咁易咩？韋陀呢個後生咧，佢係有志向，想話憑自己嘅手藝嚟賺錢，用嚟為民造橋。但係靠佢自己一啲一啲咁樣儲啊，儲到乜嘢時候先得噶？起橋係為大家噶嘛，咁唔可以大家攞啲錢出嚟咩？唉，姑娘咁講說話，好似唔係本地人喎。你講下大家喎，大家咪一樣係窮人。窮人啊，連飯都食唔飽啊，邊度有錢嚟起橋先得噶？有幾文錢啊，都冇用啦。嗰啲有錢人咯，又點肯攞自己嘅錢為大家辦事先得噶？唉，冇計咯。咁官府唔理嘅咩？唉，你就唔好提官府咯。官府係話過起橋嘅，仲募捐添。結果咪搞到啲窮人又係加租又係加稅咯。結果啊，一個個狗官賺足咗錢，就再唔提起橋嘅事啦。唉，到啦。老爸，你好聲啊！啊，老爸，你攞住啊！唉，算啦，睇你個樣都係窮人嚟嘅，屋企咧仲有病人添，我就唔收你錢啦。你睇下，今次啊風平浪靜，哎呀，呢個一定係上天保佑，龍王保佑，話唔埋啊，係菩薩保佑添啊！菩薩？係啊，係菩薩啦！你有冇聽講過啊？觀世音菩薩見苦見難就救。聽講好似你咁有孝心嘅人咧，菩薩咧實會保佑嘅，一定會化險為夷嘅。可惜啦，菩薩同我哋冇緣，佢都唔肯嚟呢度。啊，咁嗰個韋陀住喺邊度啊？我好想見下佢啊！哦，唔通我講起呢個後生嘅事，打動咗姑娘你？莫非你想？我係覺得韋陀係個難得嘅好人。佢肯用自己嘅血汗嚟為民造福。小女子雖然無能又冇錢，但係好想助佢一臂之力嘅。哎呀，只可惜咧，我都唔知道呢個後生住響邊。姑娘，你見唔見到佢咧？就要睇姑娘你同佢嘅緣分啊！只要諗辦法籌到銀兩，一定會揾到佢嘅。哦，莫非姑娘有辦法籌到銀兩？姑娘有咁嘅誠心為大家起橋嘅，咁就試試啦吓。農曆3月初10喺嘉陵江泉道口，將有一位美少女逆流而上。屆時邊個能夠用銀兩擊中其身，邊個就有緣娶其為妻。機會難得喎，真係唔好錯過啦！世上邊有咁稀奇嘅事嘅？以前淨係聽講過姑娘拋繡球招婿嘅啫，冇聽講過拋銀兩招婿噶。用咁嘅口氣嚟招婿，冇幾分知識咁點得啊？你睇下，3月初10嗰日，我就要去睇下。到時咧，我啊備多啲銀兩，你驚我掟唔中佢？稟老爺，城牆貼咗張白紙啊！一張白紙有咩好大驚小怪啊？遞上嚟俾我睇下。係。大膽！未經本院批准，邊個夠膽喺度亂貼告示啊？同我捉住呢個人！老爺啊，去邊度搵呢個人噃？仲係等3月初10去混賬！呢個分明係造謠惑眾，一定要將佢捉拿歸案。我要睇下，未經過本官批准，邊個夠膽用呢種手段嚟搵錢？係。老爺啊，我睇呢件係好事嚟噃。好事？佢哋目中無本院啊，仲話係好事？
唔係咧，老爺，你仔細諗下啦，呢個係機會嚟噶。機會？咩機會啊？呢幾年我哋凡係生財嘅路都諗過啦，今年都冇咩新招數噃。咁啊係喎，呢件事真係可以做下文章嘅。快啲講，有咩辦法？老爺啊，就係咁樣。啊，係喎，咁都有嘅，今日真係第一次聽講喎。梁生我想翻屋企。嗱，你話啦，呢啲咁嘅事啊，咪即係大海撈針？哎呀，你當真噶？老爺除咗錢先係當真嘅，講其他嘢你就當放屁係啦。我哋飲茶算啦吓。你唔信啊？聽日佢就唔記得嘅啦。兩位差人，我就係嗰個貼告示嘅人啊。哦，你哋唔係話要緝拿我嘅咩？係啊係啊。快啲帶我翻去見你哋嘅縣太爺啦。我行啊。咁老爺，老爺啊，貼告示嘅文女揾到啦。哦，乜真係有咁嘅事？係啊。老爺啊，即刻升堂啊！人嚟，即刻升堂。係啊，將個小女子帶上嚟。係。你咪就係想招個有錢嘅男人啫，本官大把銀兩，嫁俾本官咪得啦。小女子已經寫得明明白白。3月初10喺嘉陵江江心，小女子坐喺船上，邊個用銀兩擊中，小女子就嫁俾邊個。唉，乜你咁死板噶？咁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唔知道縣官大人做乜嘢要緝拿小女子呢？如果大人覺得小女子呢個辦法唔妥，咁3月初10小女子唔敢做就係啦。唔好，你一定要去噶。3月初10你一定要去。本官仲要以官府嘅名義廣貼告示，為你招多啲有錢佬去。小女子多謝啦，小女子告退啦。你唔走得啊？你唔走得啊？既然係冇罪，點解又唔走得嘅？你走咗咯，到嗰日本官去邊處揾你啊？哎呀，本官唔俾得你走嘅，一定要將你運到3月初10。小女子又冇罪，做咩要運我啊？佢不實之詞。係啦，你寫嘅有不實之詞，咁就係罪啦。小女子請賜教，有邊度不實啊？你張告示上面寫嘅係有位美貌少女，邊度係美貌少女啫？直情係一個絕代佳人啊嘛！人嚟，在，同我運起佢。係，你哋要小心啲啊，唔准喐佢一條汗毛啊！好，高招，不愧係我嘅師爺啊！一字值千金。你快啲幫我寫個官府告示，四處張貼。另外，你靜雞雞叫人織個大網沉入江底度，等到3月初10嗰日，大網咁樣一收。喂，係咩嚟㗎吓？官府啊真係無聊嘅，我哋窮人啊連飯都冇得食，啲有錢佬咧就攞錢嚟掟女人喎，真係有晒。唉，偉陀真係好叻仔噶，作石鬥木啊，樣樣都咁得嘅。偉陀啊，你冇日冇夜咁做，因住身子啊。我後生，我頂得住嘅。哎呀，偉陀，你睇你啊，爛身爛世都冇人同你補下，你聽阿嫲說話啦，你唔細噶啦，應該娶老婆噶啦。做唔成橋，我咩心情都冇啊。
委託你過嚟睇下啱啦。嗱，你個居仔咧喺外邊咧做咁耐木匠，一定係賺埋唔少錢噶啦，又係光棍。快過嚟睇下，啱啦，邊個用銀兩掟中佢咧，就可以娶佢為老婆喎。點啊？想唔想試下咧？機會難得啊！真係荒唐啊！官府唔諗住為民做啲正事，反而諗埋晒啲咁嘅無聊嘢。正傻仔嚟嘅，我哋咧就希望人去得越少越好啦，係咪啊？少一個咧就少個對手啦。有道理，有道理吓。你唔使講啦，點都唔得噶啦。係啊，仲有2000兩啫我幫2000兩，半兩都唔俾啊！哎呀，爹挨咩啊？我未死，哭喪咩？哎呀，爹啊，你睇下呢個係，你睇呢個官方告示嚟噶。你睇下。仲係阿仔掛住老豆啊！爹，靚仔，機會難得啊！嗱，呢個告示上面話係絕代佳人，使幾多錢都值得啦。話唔埋啊，1兩銀兩就掟中啦。邊有咁易啊？一定要避多啲至得嘅。係咯，避佢5000兩，錢避得越多，掟中嘅機會就越大啊嘛。你同娘親講啦，我問佢攞2000兩啊，佢都唔俾啊。娘親啊，娘親，呢個係我終身大事喎，你唔好咁孤寒啊。你係為你自己啊，定係為你阿爹啊？梗係為我啦，娶老婆喎，唔係我，唔通為阿爹啊？混賬！我仲以為你孝敬阿爹添，原來你係為你自己。我咪同你定咗親噶咯。哎呀，爹啊，你都咁大年紀咯，仲娶咩老婆啊？你冇睇下告示上面寫住嘅咩？少女啊，少女啊，啱我噶。少女又點啊？娶細老婆啊，梗係越細越好噶啦嘛。少女有乜問題先得噶？唔通娶個好似你娘親咁老噶啦？我呸！你死老爺，你咁冇良心啊！你知唔知醜噶你吓？娶咗2房妾侍啦，你仲唔知足啊你？吓，你啲家產啊，全部俾晒你娶妾侍啦。啲家產係我嘅，我中意點使咪點使咯。唔得，今次係點都唔得噶啦。係啊，爹啊，你唔好同我爭啦，啲家產我都有份噶嘛。今次使幾多錢，都輪到我討個小老婆啦。係啊，就算要儲啊，都同個仔儲。娘親呢，俾2000兩你啊吓。好，你咁，佢攞2000兩嘅話咧，我一定要攞5000兩。5000兩，一個崩我都唔俾你啊！真係上床嚟啊！你作反啊！你想啊？唔俾你作反啊！唔俾你噶啦，唔俾你係點啊？你唔俾我就打你！喺度，唔俾入去，出翻嚟啊！出翻嚟，俾我入去啊！咩事啊？你呢個鬥木仔點解咁唔識規矩噶？事先講好價錢噶嘛，收牌坊、整涼亭、整大門。工錢係5兩銀噶嘛？點解做完嘢先俾2兩啊？你個鬥木仔都幾貪心噶，我俾2兩銀你，就見到你手藝好啫，唔係我就一個崩我都唔會俾佢嘅。呢3件嘢，如果你俾人做啊，人哋20兩都唔一定幫你做啊。我委託如果唔係為咗整橋籌錢，亦絕對唔會應承5兩銀就幫你做嘅。我委託係憑本事食飯，唔係嚟乞飯噶。傾好個價錢，多1文錢我唔要，少1文錢就唔得。你喺我呢度住咗成半個月，食飯咧就食咗10餐，咁住宿計你10日啦，呢啲係計錢噶嘛。你聽清楚未啊？係你哋為咗趕工，死都要我喺度住啫嘛，夜晚都做埋。好啦，唔同你計啦，就計4兩銀啦。我先俾2兩你，仲有2兩咧，我就手緊，明年再俾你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哋連幾兩銀都攞唔出嚟，咁擺明想賴賬啫嘛。一個鬥木仔
夠膽咁樣同老爺講嘢？既然你都話我係賴賬啦，咁我就一文錢都唔俾你。嚟人啦，趕佢出去！你想賴賬，你唔講道理。你放開我！走，呢個係咩道理噶？吓，你係想賴賬啫嘛？走，有冇天理噶？你真係不識抬舉啊！老爺心情好，只係俾你銀兩啫。唉，後生仔算數啦，唔好同佢嘈啦。唉，惡人嚟噶。走。哎呀，後生仔啊，唔好同佢嘈嘈啦。嚟，起身，起身。唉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呢一家人啊，正一鐵公雞嚟嘅，一毛不拔嘅。你同佢嘈啊，盞嘥氣啦，不如翻屋企好過啦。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啊！